城數碼音樂台。今季嘅差餉地租通知書已經寄出，通知書已計算差餉寬減，最高1500蚊，地租係冇寬減嘅，記得喺4月30號或之前繳交，否則要俾過期附加費。通知書已列明今年重估嘅應課差餉租值，若要反對，必須喺5月底前以書面提出。如果未收到通知書，請打21520111通知差餉物業估價處。澳門每年一度音樂盛事，匯聚內地、香港、台灣精英歌手，觀摩較量。真誠資訊台全力製作5日黑沙海灘迎夏日音樂會，5月1號下晝2點到黃昏6點，美少女歌手動感熱舞，重量級樂隊盡情搖滾，一眾超級唱唱傾力演出，仲有3大武林高手狂舞激鬥。5日黑沙海灘迎夏日音樂會，1年1度，免費入場，萬勿錯過。從前看過，從前聽過，後悔日日錯過，繼續再拖，像折磨。這夜我終想清楚，人生旅途無可預告，匆匆經過漸老，幸有愛的相擁，在音樂中，縱是平庸都不感覺痛。首歌在掌心解凍。愛在音樂中 ，Mimi 鄧婉玲。大家好，逢星期日晚上10點至11點啊，新城數碼音樂台嘅愛在音樂中有我咪咪鄧婉玲同大家咧，即係做節目嘅。咁今晚咧，我個好拍檔阿 Gary 劉港元就唔喺度啊，佢就去咗泰國咧，就呢個陽光與海灘嗰度梳乎緊啦。不過咧，今晚咧呢個即係直播室咧就唔單止係我一個嘅，所以我一啲都唔孤單嘅，因為咧我除咗有主耶穌同我一齊咧之外，我今晚咧邀請咗呢位嘉賓咧，我點樣形容佢咧？其實咧，我就喺一個歌手嘅小組裏面咧，係認識佢。咁嗰陣時咧，佢俾我嘅感覺咧，就係好調皮啦，好活潑，好貪玩啦，成日講嘢都唔知點樣駁佢嘴嘅。所以咧，其實嗰陣時咧，我係好怕同佢講嘅，因為你永遠咧係講佢唔掂嘅。咁收尾咧，就喺一個嘅福音劇咧《真愛不老》咧，我就認識咗佢啦，我發覺佢唔係淨係好多嘢講啊，即係好表面，原來佢都有一個即係有好有內涵嘅。咁佢係邊位咧？就係張志恒啦 ，Steven。Hello， 大家好，我係之前 Boys 嘅 Steven 張志恒。Hello， 但係我今日就唔講 Boys 嘅人啦。咁啊，點解咧？我邀請你上嚟咧，因為你遲啲又會即係去公幹啊，去做嘢啊，咁樣。咁我就嗱臨啦。阿 Gary 唔喺度都唔緊要啦。我好彩佢唔喺度。點解嘅？因為佢一句窒住晒我啊！點會啊？你咁 talk 得？成日叫我死人仔。咁啊好啦，即係我知道咧，你最近咧都出咗隻福音嘅大碟啦。咁我一路聽你嘅碟咧，其實都係有驚喜嘅，同埋其實好多聽眾咧，例如可能小朋友啦，或者90後啊嗰啲，其實都想了解你多啲。咁我睇翻你嘅資料，原來你係 model 出身，然後入行嘅。咁你都講下，其實你入行嘅經過係啲乜嘢啦？嗰啲咁樣。其實最主要係以前因為唔想讀書，咁就知道家姐做咗 model，咁跟住之後就叫家姐啊，求下你啊，帶我去做 model 啊，我唔想讀書啊。咁家姐開頭唔肯啊，即係頭嗰一年死都唔肯帶我去。點解？因為佢覺得我要讀書咯。哦，嗰時13、14歲啫嘛，咁因為我讀書真係好差，成日冧班咁樣，咁跟住之後
隔咗1年14歲，差唔多。但係你幾時做 model 啊？14歲尾咧。14歲已經做 model 啦。做 model，跟住之後我一簽 model 公司話冇理由一個 model 讀到中一嘅，因為我 repeat 咗2年方文已經唔想再讀啦。咁跟住之後我就咁好啦，咁佢哋話我唔讀唔俾嘢我做啊嘛，咁我咪一度讀一度做咯。咁跟住之後就讀到 Form 3，就嗰段時間就咁啱，因為model 公司一直好錫我嘅，咁就知道我好中意表演，好似唱歌，咁就咁啱有機會去試音。其實最開頭我試咗幾間公司，咁但係最後試完英皇之後，佢覺得咦 OK 喎，幾靚仔仔啊，嗰陣時真係細個啊嘛，就簽咗我啦。我好記得嗰陣時本來 boys 係5個人嘅。咁但係因為我記得老闆見到我即係我哋5個人喺度練習嘅時候，見到我同 Kenny 好似佢話特別夾啲，做咩跳到成隻蟹咁嘅？OK 話嗰兩個幾靚仔話幾似樣話咁樣，跟住之後就揀咗我同 Kenny 出嚟做咗 boys。哦，原來係咁樣，就一直到而家。嗰陣時2004年2月10號。第一次 launch boys 呢個組合出，我都冇諗到其實個反應真係好大。係啊，反應真係好大啊！嗰陣時你有隻歌咧叫做死性不改啦，我就最記得啊。係啊，唯一一首歌有人記得。係非常之好，唔係因為真係唱到街知巷聞啊，而即係卡拉 OK 咧一入去咧係必點嘅歌曲咯。但係好好笑㗎，我哋出嘅時候冇咁多人聽㗎，跟住之後到同 Twins 一齊整咗合唱版之後咧，係多到全世界嘅人，全世界嘅華人都聽過咁滯。係啊，所以我都覺得好有印象啦。不如聽呢首歌先啦，叫《死性不改》。再見了我的寵愛，誰願接受這種意外？你讚我天生可愛，不願看着我離開。同伴也話我傻，喜歡受挫，寧願情敵在相我。人天生根本都不可以愛死身邊的一個，無奈你最夠刺激我，凡事也治到我，幾多黑心的教唆我亦捱得過，來煽風來點火就擊倒我麼？誰戀愛就多障礙，死性我不想改，如我沒有你的愛，我沒法活得來，情人的存在是我從來都自在，難在我拱手讓愛，我可也不可再，難道你比愛高有害？我確信天真不會錯，威力會移山填海。同伴也話我傻，喜歡受挫，寧願情敵在相愛。人天生根本都不可以愛死身邊的一個，無奈你最夠刺激我，凡事也治到我，幾多黑心的教唆我亦捱得過，來煽風來點火就擊倒我麼？誰戀愛就多障礙，死性我不想改，如我沒有你的愛，我沒法活得來，情人的存在是我從來都自在，難在我拱手讓愛。香港高端飲食殿堂，數到香港嘅高端扒房，喺尖沙咀喜來登酒店嘅美國過江龍 Mortons 絕對係數一數二。除咗牛扒精彩，海鮮同甜品都係重頭戲嚟㗎。我哋仲請嚟曾經叱咤馬場嘅江碧慧小姐做嘉賓添。我哋一齊去鋸扒啦！聽實星期六朝11點至11點半，香港高端飲食殿堂啦！香港高端飲食殿堂由理想集團呈獻。老婆，我諗起要陪你入產房生 B 就好驚啊！
啦。傻佬一於同你參加5月9至到11號喺灣仔會展舉行第13屆百家寶 BB 購物展暨兒童全方位學習博覽嘅孕媽媽大學產房360度透視線，現場有模擬產房，仲有助產士講解分娩過程同湊初生 B 技巧，一日有6場，不過名額超搶手㗎，即打36988110報名啦。贊助紅星集團旗下 Easy 123廚藝工作室，鳴謝寶血醫院。愛在音樂中，咪咪鄧婉玲。好啦，再次翻到嚟新城數碼音樂台，有咪咪嘅 Gary 就唔喺度啦。係啦，仲有我史提芬，係啦，冇 Kenny。今晚嘅嘉賓就係史提芬啊，我嘅好朋友啊。咁啊，即係我繼續咧都想同你傾偈嘅。咁啊，好多即係啲報紙啊，話你以前啊好難玩啊，好貪玩啊，又話你咩不務正業啊，其實係咪咧？我係真係不務正業嘅，因為18歲第一年已經賺咗過百萬，咁有咁多錢你即係我嗰時嘅心態就係覺得有咁多錢，做咩唔去玩啫？咁我覺得錢賺翻嚟冇理由攞嚟儲噶嘛，梗係要用嚟使噶啦。咁嗰時就一度做嘢一度玩，一度做嘢一度玩。你嗰陣時成百萬唔會投資啊，成啊嗰啲咁樣。我唔識啊。嗰時 Kenny 就攞咗去投資。係咩？投資乜嘢啊 Kenny？ 我都唔知佢投資啲咩，買股票啊之類嗰啲啩。我唔係好清楚，因為嗰時我哋嘅感情係。只不過真係一個工作嘅關係，你有你做，我有我做，咁所以好少會去理大家咁。總之大家交到功課就得啦。總之有錢使咁啊，係啦，玩啦，係啦。咁嗰時就成日走去玩啦，咁所以又掛住拍拖啊，掛住飲酒啊，咁所以個體重就即係一日咁樣去增加，令到公司覺得我越嚟越懶散啦，覺得我越嚟越。即係唔負責任，你喺度做乜嘢？即係俾機會你係越做越差咁樣。咁最後有一日我哋拍廣告同 Twins 一齊喺廣州，拍完廣告朝頭早6點幾坐翻車落翻香港嘅時候，突然間一份報紙落去睇啊 Kenny 睇下佢，咦 Boys 拆夥，但係你都唔知㗎？係咩？點解我唔知嘅？我同 Kenny 都唔知，跟住之後。但報紙寫咗，Manny 講喎 ，Manny 仲要回應咗，係啊，佢哋拆咗夥噶啦咁樣。跟住我哋翻到去即刻打俾 Manny 咁樣，咩事啊？點解會咁嘅？係啊，你哋拆咗夥噶啦咁樣。你哋諗下，你哋嚟緊嘅路應該點走啦咁樣。個心咯，咁即係點啊？係咯。咁我即係點啊？咁我都會彷徨噶。我又唔係好彷徨，因為拆夥嘅時候我都只不過係20歲，我心諗。我都仲係好後生啊，冇所謂咯。即係你又冇難受啊，又冇成要拆夥啊？唔係難受有嘅，因為嗰時公司決定Kenny 一個人單飛，咁我難受嘅係點解係佢唔係我？其實我有呢個諗法嘅，但係到跟住之後我都諗其實。咁佢出咗，可能下一個輪到我咧，咁我咪繼續做我自己嘅嘢咯，即係玩啊，咁就不停咁去玩啊，飲酒啊，成日都喺朋友啲吧度飲醉酒，然後朝頭早7點幾先翻屋企啊，咁樣，淨係覺得自己有嘅係青春，就不如浪費下啦。但係就未解約嘅，即係未解約，只不過佢算唔算雪藏啊？又唔算係嘛？即係工作量啊，可能工作量少啲咯，係咯。咁我覺得正常嘅，你個仔如果做得差嘅話，你都唔會獎勵佢啦，係咪先？咁收尾點算咧？嗰幾年，跟住之後06就喺度混樂啦，跟住07就開始同一個叫做 Dennis， 以前我哋新 Boys 嘅一隊組合嘅其中一個成員，咁就開始咗另一隊 Boys 啦。咁佢哋稱我哋為第二代嘅 boys。咁嗰陣時好記得嗰陣時，成日要去佢屋企度教佢跳舞啊，教佢跳翻點樣啦啦世界啊嗰啲，死性不改教佢點樣唱啊，咁要做咗阿哥咁樣。咁嗰陣時我覺得應該機會又係時候再嚟噶啦咁。咁但係做下又覺得好似唔係好妥，即係其實而家先咁講啦。Dennis 係咪路噶？跳極都係咁嘅，教極佢都係甩 beat 嘅，有冇搞錯啊？咁Dennis 冇怪我啊！而家先講啊，我冇講過俾你聽。咁跟住之後，我記得有一日喺公司度見到 William， 阿陳偉霆，我睇到咦呢個邊個嚟㗎？咁大隻咁型嘅，跟住之後William 啊嘛，嗰時新秀冠軍嗰個啊，我嚇
原來係佢嚟噶！我第一次見佢新秀嘅時候係瘦得好緊要，瘦猛猛，然後喺度跳 Michael Jackson 咁樣，跟住之後咩？呢個係佢最殺手鐧嚟噶嘛？嗰陣時比賽係啊，攞最多分。跟住之後，直到我喺公司再見到佢嘅時候，我覺得哇，呢個人好犀利，我覺得，跟住我就走去同 Manny 傾偈，我就話 Manny 啊，其實我同阿 Dennis 兩個人好似唔會好發揮到，不如試下加埋 William 入嚟啊！佢跳舞又 OK。咁跟住之後咪不如一齊去做個組合啊咁樣，跟住之後佢哋話開會諗下先咁，最後佢哋都係將 William 擺咗落嚟，我哋就重新一隊新嘅組合，重整啦又，就叫做新 Boys 啦，係啦，即係 SUN 新太陽新 Boys。咁由嗰陣時開始，我就覺得係時候啦，再開始再起步啦，出咗第一隻廣東碟，跟住之後再出第二隻國語碟，加埋新曲加精選嘅時候就再解散啦。完咗新 Boys 之後，我其實係諗住解約，我諗住唔做6年前。咁我想解約，因為我姐夫佢喺酒店度做廚嘅，咁我諗住我自己咁中意煮嘢食，不如跟姐夫去學廚啦。咁不如做幕後，即係做下廚房，起碼冇人見到你喺度做咩先啊嘛，係咪先？嗰段時間好落寞啊，唔知自己好迷失。咁跟住之後，有位好朋友啦，阿鍾舒曼啦，就叫我去聽佈道會。咁我話我唔去啦，因為其實好多人都知道我以前係信佛嘅，以前有晒法號啊嗰啲咁樣噶嘛。咁跟住之後，佢叫我去聽佈道會，我心諗，佢唔係唔知我信佛噶嘛。咁我覺得。唔去啦，跟住佢話不如咁啊，嗱，你陪我去，我請你食飯啦。咁我聽到食飯呢兩個字就眼前一亮，咁我就諗住，算啦，為咗餐飯應酬下佢啦。我好記得嗰日係黑雨，落黑雨落得好大，去機場嗰條路，因為佢喺機場博覽館度做，咁去機場嗰條路係浸咗半個的士嘅車胎。好水浸得好犀利，但係都依然照入去。咁我記得入到去推開門嘅第一個感覺，個歌手唱歌幾好聽，阿 Rex 啊。阿 Rex 係陳俊良係咪啊？我唔記得佢，我唔知佢中文名。其實 Rex Chan 啊，係咪？係。OK。跟住之後佢喺度唱我想真偉大之類嗰啲啦。跟住之後覺得咦？佢係唱緊流行曲啊，定係唱咩咧？我覺得，咦，總之就好正。係咯，我覺得幾好聽，同埋哇，原來香港有好多基督徒嘅，其實都，因為佢3萬幾人全部企晒起身喺度敬拜，我喺度諗緊，其實佢哋喺度做緊咩咧？我唔明白啊，同埋我覺得福音歌幾好聽咯，第一個感覺，咁就冇抗拒嘅，咁就坐咗上去個看台嗰度。咁我哋幾個人一齊坐啦，我好記得，因為佢離好遠，我成日望住個熒光幕喺度聽，但係佢令我腦裏邊留下咗好多問題喺度，解答唔到嘅問題。我唔知嗰種即係而家當然知啦，嗰種係一種聖靈嘅感動啦，或者係即係大家都會突然間有嘅嗰種感動。我就諗緊究竟呢啲係咩嚟嘅咧？究竟係點解咧？咁但係叫決志嘅時候，即係作為一個中國性嘅男子，咁人哋叫我決志，我就即刻落去夠冇面咩？咁我就冇落去，咁我就照坐喺度嘅。咁坐喺度，咁就叫祈禱啦。咁因為我坐最邊位，我冇俾佢哋知。我擰埋一面，自己喺度喊。我唔知點解佢祈禱嘅時候，我啲眼水自己係咁湧出嚟。我覺得有一種控制唔到啊，直情係啊，有種好溫暖嘅感覺，但係我又解釋唔到點解，我又淨係好想喊，咁差唔多祈願嘅時候，即刻抹晒眼水，擰翻過嚟，然後佢哋問我點啊，有冇感覺啊？OK 啦，OK 啦，幾舒服咯，咁跟住最後冇決到志，咁就走咗啦。1-2個禮拜之後，高浩正，因為我同高浩正係我一入行已經識佢，我一入行拍一套叫做一起喝彩嘅網劇，係我同 Kenny 做主角嘅。咁嗰時我哋交換咗電話，我就係覺得呢個人好煩嘅。其實嗰時
每個禮拜都 send 嘢嚟，喂，有冇興趣翻藝人之家？咁不停咁喺度。唔係佢嗰陣時係好努力㗎，係啊，真係好努力㗎。我知啊，不停去邀請好多唔同嘅即係歌手啊藝人啊。我諗係因為愛，所以特別要邀請你哋。我而家我明白咯，因為我成日都係咁做啊嘛。嗰陣時就覺得哇咁鬼死煩㗎，呢個係啊，真係覺得好煩啊。跟住之後，但係喺嗰2個禮拜裏邊，佢一問我，其實我有啲心癢癢，想翻去聽下究竟係咩嚟嘅。咁跟住之後，但係我覆咗佢話我唔得閒啊咁樣，咪又係一句，喂，藝人之家23週年啊，我記得好似係23週年，23週年嘅慶祝啊，有大食會啊，好多 friend 喺度㗎，你翻嚟玩下啦咁樣。咁跟住之後，我心諗慳翻餐都好，因為冇錢啊嘛，大佬，咁咪過去食餐飯咯咁樣。咁跟住之後就好啦，我嚟啦咁樣。去到好記得，即係我當然係咁食。阿欣姐好中意整，但係欣姐佢知道我好中意食醉雞，我次次翻親去都整醉雞俾我食，次次都留翻隻醉雞俾我噶欣姐。跟住之後錫你嘅係冇計啦，我得人錫啊嘛。跟住之後，喺牧師佢講咗一個好重要嘅信息俾我知，就係張台有4隻腳。冇咗一隻腳，佢都唔能夠平衡到，唔能夠支撐到嗰一張台上面要放嘅嘢，就好似神將我哋擺喺每一個位置都有佢嘅有佢嘅用處，有佢嘅功能。神俾咗好多唔同嘅技能啊、才能啊，我哋係咪應該盡量運用佢，而唔係將佢收埋咧？咁我覺得佢又講得好有道理。一間餐廳冇人洗碗，基本上冇碗俾人食，係啊，運作唔到，就好似我哋咁，我哋簽公司入娛樂圈唔係一件偶然嘅事嚟嘅，係真係一個已經安排好嘅嘢嚟。咁但係你唔會公司簽你唔會因為你唔識唱歌，你唔識跳舞，你唔識做戲，然後簽你翻嚟做藝人噶嘛？咁我唔係話自己唱歌好叻，做戲好叻，好有才能，但係我覺得。我唔做娛樂圈，我唔知做咩咯。第一，第二就係佢鼓勵我，叫我唔好放棄，係因為原來我係有咁多嘢喺裏邊嘅，即係我自己一直都太自卑。唔係嘅 Stephen， 其實你真係好叻噶，係啊，我唔係講笑啊。嗱，你口才啦、做戲啦、跳舞啦、煮嘢食啦，即係我覺得你係好多恩賜嘅。嗱，聽首歌先，轉頭翻嚟再同你傾偈。I Need You 係你嘅歌嚟噶。Yeah， 聽下啦。徘徊心中閃爍理想。我在台上歌唱，誰明了我再努力突破，仍沒法換到欣賞。曾假裝着勇敢，不想你望穿我，哪個懂？全是觀眾。流行曲當天會奏起，卻是無力歌唱。誰難明我會拒絕善意，求別要為我鼓掌。誰同情煙花一現似空，多璀璨別觸碰。孤單裏我極難過，承受無比痛楚。願意向着你歌唱，願意接受你的愛，期待在台上起舞，脫去舊我多自由，被你呵護我相信，無論遇到什麼不再孤單了，原來你懂我了。新城數碼音樂台發放綠色正能量。嗨，大家好，我是光良。環保是現代人的生活態度，新城數碼音樂台推動綠色生活，我當然支持啦。愛音樂，播綠色，新城數碼音樂台。運輸署提醒你，長假期期間，各邊境管制站會非常繁忙。想過境最好先計劃行程，避開繁忙時段，並請使用鐵路服務。若選擇陸路公共交通服務，無論係黃巴、
其他以深圳皇崗口岸為終點嘅過境巴士，抑或係落馬洲支線或深圳灣嘅本地公共交通服務，都係揀非繁忙時間過關好啲。新城數碼音樂推介，闊別多年嘅一把柔情聲音，夜深夜靜是 lonely， 每日每刻盼望你。為紀念出道30週年， Priscilla 親自挑選10位寶麗金年代歌手嘅經典歌曲重新演繹，首主打 Lonely 注入咗 Danceable Jazz 嘅元素，讓歌曲灌注新生命，更加豐富，更加有現代感，打造新世代嘅 Lonely。陳慧嫻 Lonely。想聽更多好歌，立即 download 新城音樂娛樂 App， 黐住新城數碼音樂台啦！新城資訊台2014強勢大 show 第一擊，新城唱好張敬軒牽動全城音樂會。Hello， 我係張敬軒。我諗好多 fans 咧都想知我會喺今次呢個音樂會唱啲咩歌，喺度講少少俾大家聽先啦。我會唱一啲自己嘅首本名曲啦，譬如話《酷愛》啦、《蘇寧情歌》啦，或者啲國語作品啦。當然仲有好多你會中意嘅歌啦。到時見啦。6月25號晚，灣仔會展 Hall 5BC 轟動登場，同場加演洪卓立、鐘舒漫浪漫韓風音樂劇，新城唱好張敬軒牽動全城音樂會，撲飛熱潮，席捲全城。愛在音樂中 ，Mimi 鄧婉玲。好啦，再次翻到嚟新城數碼音樂台，愛在音樂中嘅 Mimi 嘅，今晚嘉賓係張志恒 Steven， 我係關智斌，我係史毅斌啊 ，Hello 大家好。你把聲好，即同阿 Kenny 係唔同聲嘅，所以一定認到。我係關智斌。好啦，講翻啦，即係你其實嗰個 Liveboard 喺邊度咧？你嘅即係信耶穌呢樣嘢。即係你嗰時信佛噶嘛？係啊 Liveboard 其實即係頭先都講過啦，係最主要係因為佢解答咗我心裏邊嗰個問題啊。嗰個台就係啦，因為嗰張台就解脫咗我心裏邊好多好多嘅問題，好多好佢俾好多答案我。咁但係嗰一下我就冇即刻再決志，好記得我靜靜雞走去同阿欣姐講，欣姐我可唔可以決志，但係冇俾人知啊嘛。入咗祈禱房啊，係咁喊，係咁喊，係咁喊，喊到決堤咁。我一生人裏邊，我未試過係為咗自己而喊到咁樣，我覺得好得意啊嗰種感覺。咁跟住之後出到嚟，好開心啊，個人輕鬆晒。跟住欣姐突然間話：哎呀細 V， 即係阿 Vincent 啊，細 V，因為佢我同佢又係識咗好耐嘅。佢因為我信耶穌之前咧，其實我同佢係麻雀腳嚟嘅。跟住之後佢話：細 V， 你個 friend 信咗耶穌啊，好大聲咁樣。跟住之後幾個人喺度剩翻，我記得阿 Mary 姐都喺度。哎呀，咁就好啦，恭喜你啊！咁我心諗，是但啦，橫掂都要俾人知啦，由佢啦。就係咁樣信咗耶穌咯。咁但係信咗耶穌之後，我以為即係一切會改變得好快，但係原來唔係應該話，我一切都以為改變得好快同埋好簡單，但係原來。用一個比喻就係，就算碟飯擺到喺你面前，你唔攞起隻手，攞起支羹，不落口，你唔嚼，你都唔會吞到落去，唔會有營養。咁所以，我以為信咗耶穌就會有改變，會變得好好，但係原來諗法而唔係我嘅行動。咁所以喺信耶穌，我信咗耶穌6年幾啦。咁喺呢6年幾裏邊，其實喺頭嗰幾年，我都即係其實好心痛自己，點解個改變好似冇改變過咁樣嘅？但係例如有啲咩你覺得你自己冇改變過？懶啦，對人嘅態度啦，即係尤其是對自己嗰種態度啦，嗰種好唔負責任嘅態度，係 keep 住都係喺度不停咁循環緊。咁我覺得點解啊？點解會係咁嘅咧？就好似頭先I Need You 嗰首歌咁樣，裏邊嘅歌詞係其實最主要係講到。我喺娛樂圈裏邊，其實我自己做好多好多唔同嘅錯事，令到自己個傷口越畫越大，咁就變咗就越嚟越痛，但係就令到我上到台越嚟越冇自信啊！
咁但係我點樣靠住個信仰，靠住耶穌去進一步咁去了解自己，然後從而去改變自己，令到喺台上面有翻好多自信。咁喺嗰首歌裏邊其實好清楚，我哋都講到啦。咁所以我好感謝主嘅係佢俾我有咁樣嘅經歷，就算我信咗耶穌都好，我以為自己會變咗聖人，但係唔會，係你要去一步一步咁去行動，去做出嗰一步，你先會有一個好大嘅改變。你係啊，你永遠唔去向前行，你永遠企喺個黑暗位，你見到前面有光，你淨係見到咯，而唔係去行去個光位咯。因為好多時即係我信主嗰陣時候咧，我都係好固執好硬頸。但係我自己會覺得你去聽咗你唔行出嚟咧，其實都係死噶嘛，即係我哋叫做咁，所以我係亦都好明白你呢個位咯。咁你慢慢信咗主，你而家6年啦，咁嗰陣時你但係報紙咧都話你仍然係即係生活唔好啊，又話你成日都同唔同嘅女性朋友拍拖，咁其實嗰陣時係點樣咧？其實即係呢啲事係由我信耶穌之前去到信耶穌之後都真係不停咁發生緊嘅。因為就只怪我真係太靚仔啊，唔係講笑啫，唔係即係只怪我即係天生係一個好多心嘅人啦。咁成日覺得見到呢個咦幾靚，拍拖咯咁見到嗰個咦幾靚，又拍拖，咁見呢個又幾好，身材幾好，不如拍拖咯咁我從來冇去限制自己，冇去同自己講，其實凡事都能做，不但盡都有益處啊嘛。咁但係我就係我呢一生人裏邊最忍唔到嘅就係，我好記得阿 Kitty 媽同所有嘅人講嘅一句嘢就係，史提芬佢乜嘢都好，係唯獨是一樣嘢唔好，就係對女人唔好。哇！係嘛，一次中的。其實我一直都呢個係我最想改變嘅一個問題嚟嘅。我由細到大都改唔到嘅呢一個問題。我承認我一直都有做錯，一直都有好多唔同嘅女朋友啊或者性伴侶啊咁樣，但係呢一個係我自己嘅問題咯。我要同自己去面對呢個問題，人係冇人可以幫到我，除非我同耶穌或者我自己要好好地咁去同耶穌傾，然後點樣先可以改變到呢一種關係咧？點樣先可以改變到唔再去傷害人哋咧？咁我覺得我仲要有好多嘅時間去改變，因為始終雖然我話而家30歲，又唔係話好多，唔係好大，但係都已經唔細個啦。咁係咪應該好好地去做好我自己應有嘅本分咧？咁到而家呢一刻都好，我覺得我仲係仍然有好多嘅錯要去改，有好多即係不足嘅地方要慢慢去縫合。因為我記得高浩晴同我講過，佢話一個人即係你要神去醫治你心裏邊嗰種痛，你都要俾神醫治，同埋唔係一下就醫治到噶嘛。就好似做手術咁，有陣時一啲大型啲嘅手術，佢開一次做少少就等佢縫合，然後再開少少，然後再等佢縫合，你先會有一個好嘅復原嘅機會。咁但係你要願意咯，你要願意去改咯，而唔係話唉算啦，我都係冇得救噶啦。所以我見到好多基督徒而家即係都係咁，覺得自己冇得救啊！即係就算信耶穌都好，佢哋會覺得唉，救我都冇用噶啦，我你點救我都係擺脫唔到嗰種枷鎖啊！咁呢一個係我咁多年以嚟最即係抑壓喺心裏邊最大嘅一個問題啦。咁啊好啦，又講翻啦，即係你我係好開心，你今次咧出咗一隻即係最新嘅首張嘅福音專輯啊。咁點解最初公司話出福音專輯嗰啲，又或者點解唔會出啲主流樂壇嘅 CD 啦？即係成個過程有冇啲咩可以分享下？成個過程其實都係祈禱期翻嚟嘅呢隻碟。我好記得4年前左右啦，就同 Kenny 出咗嗰隻Ready to Go 嗰隻一隻普通嘅 CD 啦，即係流行啲嘅 CD 啦 pop。咁跟住之後，我喺度諗緊，其實我而家最大嘅感覺就係，當我唱翻流行曲同福音歌嘅分別係，我唔知點解我唱流行曲我投入唔到。我真係投入唔到，我唔係想講話我點樣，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唱歌其實唔係話好好，當然唔係話太差啦。
但係每當我一唱福音歌或者唱自己嗰啲福音歌嘅時候咧，我會睇唔到下邊啲觀眾。我會淨係投入到，我覺得耶穌係喺度同我一齊喺度聽緊，我就好似唱緊俾佢聽咁樣，同埋我好似一個代耶穌去講古仔俾人聽嘅一個感覺，即係特別係有感覺啲咯。係啊，我就係同埋我好感謝耶穌，就係俾我呢5年嚟一直去講好多見證分享啦。去練習多咗，所以好多人都話：咦，你唱歌好咗喎！係啊，信耶穌可以唱歌好啲。唔係，因為我真係覺得你唔同咗啊！即係平時即係都會覺得係感覺呢個人都係玩啊成啊，都傾唔到偈啊！即係我哋叫做交心唔到嘅，但係唔係喎！即係我覺得喺呢幾年認識你咧，點解我咁樣問咧？我英皇咁多歌手，亦都咁多基督徒嘅歌手，點解即係例如祖藍啊，佢哋又唔出福音碟啊，或者天外又出咗一隻福音碟，點解張智恒會有自己獨立一個福音碟嘅咧？其實我真係祈禱期翻嚟呢一隻碟喺其實2年前我就已經想做，但係因為我又諗唔到我應該可以點做，咁跟住之後祈禱，跟住之後有同行者阿博咯，最主要係阿博，其實佢都喺音樂上面幫咗我好多，佢我真係好中意呢一個人，又識彈吉他又打鼓又靚仔，又識彈琴，嗰啲音樂才華真係爆到咧黐線噶！如果佢高啲嘅話，我諗佢係第二個講咗佢個缺點出嚟，冇10全10美啊，冇辦法。如果佢高啲嘅話，佢變咗第二個黃血宏噶啦，即係我覺得。即係如果唱歌再好聽啲啊，佢係好醉心於音樂嘅，我知道阿博係。咁所以我好記得我就翻去同阿吳宇大哥啦，咁我同佢講，可唔可以？我其實好想做一隻福音碟啊！其實我可唔可以做一隻私人嘅，即係自己個人嘅福音碟啦？但係而家做緊天外嗰啲碟噶嘛？做咗天外啲碟先啦，咁樣。咁我話好啦，咁不如我試下翻去做下啲歌先，然後做下啲 research 啊，咁跟住之後做好晒啲嘢，不如俾你哋睇咗先啦，咁樣。佢話好啦，你做好咗攞翻嚟俾我哋睇啦，咁樣。咁就其實因為資源有限啦，一做 research 或者做音樂啊，搵歌啊，叫阿高浩正我哋寫歌詞啊，其實都用咗成年幾時間。咁因為我唔識呢啲嘢，我從來都係人哋或者公司幫我做噶嘛。咁當自己一手一腳去做嘅時候，發覺原來真係好難啊，好攰。咁去到上年嘅年頭，我就其實做咗幾首歌嘅啫。咁我同公司講，我就你聽下先啦，你聽下個感覺係點啊？不如我哋出隻福音碟啊咁樣。咁佢哋見我，咦，幾有誠意喎，做好晒啲嘢，有晒 research 啊，即係直情啲歌係出得街咯。係啊，咁嗰時其實錄咗 demo 啫，但係嗰 demo 其實斷一斷佢就已經出咗街。咁收尾就交咗俾公司就覺得，咦，有得做喎。係啦，咁佢又覺得不如俾佢試下啦，因為佢見到我嗰份真誠打動，大哥話好啦，俾budget你去做啦咁樣。咁跟住之後就做咗呢隻碟出嚟啦。呢隻碟係自己我同我朋友啦去設計啦，去度究竟應該點樣去整啦。咁影相我自己影嘅啫，其實因為得1-2張相嘅，個正面同埋個側面。即係呢隻福音碟咧，你自己都參與咗好多嘢喺裏邊。好多嘢啊，尤其是個 concept 啦，我好記得我有個好朋友阿簡，一個導演朋友阿簡，佢有一日我哋一齊喺度諗究竟呢隻碟應該用咩 concept 去做主題咧？跟住佢話：你成日都講嗰句經文噶嘛，忘記背後努力面前向着標杆直跑噶嘛，你咪試下喺呢度睇下有冇啲頭緒咯咁樣。跟住大家就喺度睇埋英文嗰個版本之後，跟住佢就話，因為佢英文好好嘅，咁我比較差啦，咁佢話就 pass on 啦，pass on， 我覺得好好，因為堅持呢2個字係好難嘅，唔好話一個普通人啊，一個基督徒更加難。堅持梗係難啦，堅持真係好。你唔好講信仰啊，減肥都難。係啊，呢樣係我 keep 咗10年都係仲係 fat 嘅一個原因。係唔係啊？我都係啊。唔係啊，你瘦咗好多啦。嗰時叫你食菜啊嘛，記唔記得？係啊，記得。咁跟住之後就做啦，就做呢隻，咁就我覺得咦 OK 喎，咁所以就做咗呢個主題啦。咁好啊，我覺得你呢個封面，即係我覺得係
即係我覺得係有諗過咯，同埋我覺得即係我聽嘅時咧，我特別啦，因為我係中意呢一首歌《彼得與王》，因為嗰陣時咧係因為連你自己都拍埋好係咪啊？你係咪自己拍自己噶嘛個 MV？ 咁我一路睇，一路行，一路影，一路即係個底係黑嘅，係街嚟噶嘛。喺條街度一次過，我覺得非常之好，同埋好有感覺啊！同埋我覺得隻歌係好襯你咯。係咪啊？其實咧呢一首歌係喺天外2天外2嗰隻碟裏邊。咁點解會有呢首歌？呢首歌係好得意嘅。我哋係聽完歌先講啊，定係？好啊，聽聽啊。好。猶大那裏有承諾過，陪伴你到尾，唯獨我太快承諾你，死都不別離。在水面再沉下去，沒有走向你，遺下你替我抬十架，我再落地。你卻問我，你問我，再問我會愛着你比這些深我看着你，但你明明心知道我愛你愛得幾多，太過多。Give me one more try， 我錯過太多的機會，跟你喝苦杯，如何彌補，如何修補，怎可擁抱像我這樣的本土。Love you one more time， 愛上你已得到最好，一切像糞土，然後我會引退看，像你醒歌。Give me one more try，再不配，仍然祈禱為我編寫一幕可以踏上天路的地圖。Love you one more time， 愛上你便得到信心，因你便用歌，期待永永遠遠也為你燃燒。各位準媽媽，百家寶 BB 展嘅雀巢營養天地媽媽教室，由專業培育員、註冊護士、嬰幼兒顧問及心理學家為你提供最貼心產前講座，幫你做足準備，做個精靈 Happy 媽咪。即打36988110登記啦！主辦雀巢營養天地，合辦百家寶親子集團，新城電台。細路哥 and 大人，歡迎嚟到職安夢工場，呢度可以培養小朋友對職安健嘅知識，有好多攤位遊戲，仲有展覽添。新城資訊台及職業安全健康局合辦職安夢工場5月9至11號會展 Hall 5FG BB 購物展舉行，打36988110或上新城資訊台資訊網報名啦。愛在音樂中，咪咪鄧婉玲。啱啱聽過嘅咧就係彼得與王啊，就係我哋今晚嘅嘉賓 Steven 張志恒嘅。喂，係啦，呢隻歌你都講下。係啊，呢一首歌對於我嚟講一個好大嘅影響。係，我好記得錄呢首歌嘅時候，我係一度錄一度喊。哎呀，點解？因為呢一首歌唔係一首好簡單嘅歌，佢同一般嘅福音歌好唔同嘅原因係，佢其實係一個故事形式嘅一首歌，即係其實有好多人會覺得一首歌
個音樂其實好重要，歌詞都好重要，要兩首歌兩樣嘢配合埋先係一首好完整嘅歌。但係呢一首歌對於我嚟講，其實如果冇歌曲嘅話咧，我覺得佢淨係有歌詞已經係好感動到我噶啦。因為佢歌詞係講彼得同埋耶穌嗰種關係，嗰種愛係點樣去彼得點樣3次不認主啊？點樣佢叫佢行喺水面嘅時候，佢那信心少嘅人啊，點樣跌落海啊咁樣，直到去到佢為耶穌俾埋條命耶穌嘅時候，嗰種關係係我真係我當我錄嘅時候係真係一路錄一路，我一路錄我瞌埋隻眼，我淨係見到我自己好似彼得咁樣喺佢面前，耶穌企我喺度問我，問咗3次你愛唔愛我啊？跟住之後我背叛你，我撇下你，我唔理你咁樣，但係你仍然仲當我係知己，嗰一種感覺真係好心痛，就好似我哋即係我哋基督徒好中意睇受難曲噶嘛，個個睇親一睇每睇咁多次都係喊噶嘛，但係我就係唱親呢一首歌，我都係好有墮入咗去彼得嘅一種感覺啦。同埋呢一首歌好得意嘅，喺天外2嘅時候，我就話我想要一隻solo歌，跟住佢話好啊，咁你搵首歌翻嚟啦，你睇下邊首你中意啦咁樣。咁我搵咗好耐都搵唔到，咁但係我記得突然間有一日，廣源打電話嚟，因為廣源係監製啊嘛，佢打電話嚟，佢話喂聲仔，交到歌未啊？咁樣，跟住我未有聲仔，今日 deadline 喎，你再交唔到歌嘅話咧，冇噶啦 ，cut 咗呢首歌去噶啦。跟住我話咁啊，我盡力啦，你俾少少時間我盡力去搵啦咁樣。咁當我喺度煩惱緊死啦，我喺邊度搵首歌？突然間搵首歌嚟，仲要得嗰半日時間，揀錯歌好大鑊噶嘛。咁就係Edward 仔，Edward 仔係Edward 係咩俊啊？係咪有個俊字啊？你死啦！同你寫完歌你都唔記得？唔係佢，我成日唔記得李宇俊啊。Edward 仔係啊，我唔記得，我成日讀錯佢個名嘅，因為李宇俊我記得好似係。咁因為佢都係個基督徒嚟噶嘛，咁我好記得我嗰日突然間唔知點解我第一 WhatsApp 喺度傾下偈嘅時候，我突然間問佢，因為佢不嬲有寫開歌，佢喺我做死性不改嘅時候咧，我已經識佢噶啦，係啊，咁我記得我問佢，喂，你有冇歌啊？因為我福音碟咧爭首歌啊，今日 deadline 啊，佢話哎呀，我啱啱咧有首歌俾咗阿正啊，你問佢攞嚟聽下咯咁樣，我好啊，唔該你。跟住我問阿正有冇用噶你？好，如果你冇用，可唔可以俾我聽下？因為我收緊歌，今日 deadline 啊。阿正話好，你聽下咯咁樣。我聽完之後，我戴住耳筒坐喺，我唔記得坐喺邊度聽。跟住之後我聽到嘅係佢作嘅時候係用英文，全英文寫。我英文唔係好好，但係唔知點解我感受到，即係神同我講呢一首歌係會帶嚟醫治。咁所以我一路聽一路喺度好想喊嗰種感覺，就係因為好記得佢自己寫嘅時候係咩 Can you make me heal 咁樣，即係你可唔可以醫治我啊咁樣。跟住之後我就話我可唔可以要呢首歌啊靜，咁跟住之後佢就俾咗我啦。我話咁不如咁啊，你幫我寫埋歌詞啊。咁最後佢係嗰時啱啱放緊假，就同老婆去咗動物園嘅。咁佢就臨時臨急幫我一度放住假，一度幫我寫呢一首歌詞。我話對唔住你啊，因為嗰時我都俾佢老婆鬧。因為中間有啲事發生咗，搞到大家好似溝通上面啦唔啱啦。咁我都同佢係咁對唔住，係咁道歉啊。但係咁就寫咗呢隻，但係好得意中文嘅歌詞係啦，就寫咗呢個彼得與王呢一首歌詞。佢話我都唔知噶，我祈完個肚，咁就寫完出嚟咯。咁我覺得即係神係好得意。阿正寫歌詞真係好好嘅，係即係仲唔係上帝為你預備咁短時間，仲要隻歌仲要俾埋你。原本係英文，仲要阿正原本係可能要呢隻歌可以都反轉嚟幫你寫翻個粵語。但係最得意嘅嘢就係阿 Edward 其實呢一首歌寫咗好多年噶啦，但係佢一直都賣唔出。
咁佢嗰日咁啱阿高浩正問佢有冇歌，佢就俾咗佢。咁啱我又問阿高浩正，咁我咁啱攞咗，然後就做咗呢首歌。我帶呢首歌去法國講見證分享嘅時候咧，基本上佢啲溫州人佢淨係識聽法文、國語係啦，咁唔識聽粵語噶嘛。但係我好記得係2年前嘅復活節，我喺法國嘅復興教會度喺度唱呢一首歌。我嗰時都喺度擔心緊佢哋會唔會唔明，又或者唔識究竟我唱緊咩咧咁樣。但係當 PowerPoint 出嚟，我去喺投入喺神裏邊度唱講呢個故仔出嚟嘅時候，當我擘大眼嘅時候，我見到有好多人喺度喊。哇，係好感動啊！所以我話點解我會收咗呢一首歌？點解我會覺得佢有個醫治嘅作用咧？就係因為佢唔係一般嘅醫治，佢係用彼得同神嗰種愛嚟醫治咗我哋。我覺得呢一首歌真係好強，所以暫時嚟講，好多人都真係好中意呢一首歌。我心裏面有一個金句突然間彈咗，即係人算什麼，竟顧念他咧？即係我算得係啲乜嘢啊？即係成日好多時都會放大自己，但係原來喺神裏邊唔係咯，係更加你當佢好親近去 touch 佢嘅時候咧，即係你會覺得自己更加渺小。係啊，好同意啊。係啊，所以我好感謝主，佢俾我有呢即係呢11隻歌都有佢嘅用處。佢每一首歌都有好多唔同嘅感覺㗎，我覺得好正嘅，真係。我就見你呢隻碟咧，即係好多都好好聽嘅。咁好啊，我又想問下你，即係最後一個問題。喺一啲即係訪問裏邊啦，都曾經你自己分享過啦，就話有個即係目標，就係話咧，我喺娛樂圈並非話係要大紅大紫嘅，係希望咧可以成為呢個牧養藝人嘅傳道人，甚至好希望咧可以花啲時間讀神學。嗱，而家即係隔咗幾年之後啦，即係個訪問係幾年前嘅啦。咁而家2014年啦，或者即係都差唔多，而家就嚟踏入5月啦。咁你而家呢一個目標咧，仲係唔係嘅咧？其實我目標係唔會停嘅。即係就好似我信耶穌，我永遠都係耶穌嘅人噶啦。咁堅定？呢一個係我最堅定。就算我點做，即係自己對自己嗰種自責，就算我點再做錯都好，我永遠我都會企喺耶穌嗰邊。我知道我永遠我都走唔甩噶啦。好欣賞你啊！因為好多人啦個目標而家就係，但係可能到時唔係啦，我而家目標又唔係做呢樣嘢啦，嗰啲咁樣。因為我好中意聖經所講嘅一樣嘢，就係用生命去影響生命。就算你做得幾好都好，人哋都可能會覺得你差。所以我覺得我應該用我嘅生命去影響其他好似類似同我同一經歷嘅一啲藝人啊，一啲青少年。其實而家我最主要係做一啲青少年嘅工作先嘅，去 prepare 好我點樣去服侍娛樂圈。我諗你更加明白咯，因為都即係走過青少年嘅路，佢哋亦都好明白佢哋點樣諗。係啊，所以而家其實基本上好多時候我都係去帶一啲青少年去做一啲唔同嘅嘢，即係同埋因為其實我覺得我好最心痛嗰樣嘢係而家點解啲青少年咁容易就話放棄，咁容易就話要了結咗自己嘅生命啊！我成日睇到好心痛啊！真係好心痛，點解而家俾阿媽鬧又話跳樓咯？係啊，跟住冇得打機又要跳樓，又話跳樓咯。係啦，我真係好心痛啊！好心痛啊！尤其是即係我回想翻我哋以前嗰啲小朋友，邊會咁容易？因為而家得到嘢太容易啦，咁所以變咗好多人都唔識得去珍惜。咁我哋以前嗰啲得唔到佢咪算咯，冇咪揾第二樣咯，用第二樣嘅去代替。係咯，咁但係我好想好有心智去想喺青少年裏邊再做多啲嘢，會唔會話實際會讀啲乜嘢，或者去讀神學？讀神學其實有讀過嘅。咁因為我記得牧師同我講佢話，因為如果你要全職讀神學嘅話，3年啦，3年已經係最快。不過係講緊要讀每日逢星期1至6都係要讀書，每日就係讀由朝頭早就讀到夜晚11點咁樣。所以我話即係同你嘅工作係好相即係都唔得咯，花唔到咁多時間。所以 part time 咯，我唯有讀 part time 要讀6年。咁仲要如果我仲講緊係可能係1個禮拜讀3堂喎。但係即係計學分噶嘛，因為係啊，計學分你要儲夠分你先可以畢業噶嘛。但係都要可能即係要花啲時間去讀啦，因為人哋問你啲聖經嘢或者成咁樣，可能真係會
會冇咁豐富咯。但係你嘅人生經驗啊，即係例如你嘅工作啊，你嘅情緒啊，或者你以前嘅感情啊，都會可以同人哋分享咯。我諗唔單止係青少年人啊，我諗連職青都啱你。係啊，甚至係即係可能一啲在職人士喺工作上面對好多即係打咗10年工，即係仍然都係有啲高低起跌嘅，即係都會有啲情緒嘅。我諗你都係可以幫到佢哋啦。我就覺得其實當然我就唔會去分我會幫邊個唔幫邊個啦，但係我最主要啦而家係青少年嘅工作咯，係啊，因為只要佢哋有一個好嘅榜樣嘅話，佢哋會再影響佢哋嘅下一代，即係呢一個係好重要嘅角色嚟嘅，佢哋嘅角色，所以我成日都去中學，尤其是中學，我會去同佢哋分享一段經文，就係不可叫人小看你年輕，總要在言語行為愛心信心稱叫神都作信徒的榜樣。我都好中意呢一句啊！係啊，千祈唔好介意人哋會覺得你係好細個就冇經歷啊！只要你擺個信心喺神裏邊，冇嘢係做唔到嘅。即係呢一個係我最大嘅一個神蹟嘅，同埋亦都係我嘅一個好大嘅經歷咯。咁我頭先你自己分享咗啦，喺呢行都差唔多成10幾年，喺呢幾年裏面咧，11年啊，喺呢幾年裏面咧，嗱，例如我最近都喺即係呢個1至5啦，都有喺電視會見到你啦，同埋喺香香啦咁樣。咁我真係大膽啲咁樣問你啦，真係如果俾你再去揀，因為其實你實在太多恩賜，又煮嘢啦，又可能又跳舞啊，又成日唱歌，又話劇啦咁樣，即係俾你再揀，你會唔會話揀翻娛樂圈呢一行咧？好得意嘅，好多人都問我你有冇後悔，我都係講過一句嘢啦。我好開心，最想多謝就係以前嘅我。如果冇以前嘅我去做咁多錯事，去 hurt 過咁多人，或者連自己都受傷害嘅時候，我唔會有而家呢個成長，唔會去到而家呢一步。成熟咗好多。呢個其實我覺得係要嘅，真係要啦。30歲再唔成長，其實因為即係講真，有好多人就算30歲都好啦，佢哋都仲未成長。即係呢一樣嘢係好難去做嘅事，因為大家都唔會想成長，因為成長就要負擔嗰個責任，嗰個責任唔單止屋企嘅責任，而你仲要負責埋社會嘅責任，所以呢個責任係好沉重嘅。就睇下你點樣去睇你自己人生啦。而家我盡量啦，盡量積極啲去做我嘅人生啦。但係我都會有懶嘅時候咯，但係盡量唔好咁懶咯。今晚好開心啊，可以即係咁近距離同阿 Stephen 去傾偈啦，同埋我係好欣賞你嘅，我好坦白。即係雖然有時你玩啊成啊，好似停唔到掣咁樣，但係我覺得其實你有你自己個味道咯。我覺得你都會散發一啲臭味，唔係孩子氣。其實你自己咧，有時靜落嚟咧，你未必想講嘢，或者你可以成個人即係攤喺度，你去細味一啲。你話音樂啊，細微一啲睇戲啊，或者成個人靜咗都得㗎喎，可能即係可能，即係我係感受到你可能喺或者喺人哋面前你可以好癲好盛，但係其實真正嘅你未必係咁樣。我近呢幾年好中意自己即係戴塞住隻耳仔就坐巴士去聽歌啊，仲要係淨係聽靜音樂喎。咁同埋我近呢幾年真係好中意自己一個人入去戲院睇戲。一個人啊？一個人就間唔中冇嘢做，買飛睇戲先咁就過去睇。因為我好中意而家自己一個人嗰種時間。好 enjoy。係啊，我覺得好舒服。我今晚好開心，好多謝。Stephen 即係上嚟咧，愛在音樂中咧就係傾偈啦。咁啊揀最後呢一隻歌咧，咁點解我咁中意咧？我其實咧就我聽呢隻歌喊，我係仲要係你唱。我都冇諗過有人可以聽我唱，但係你聽到喊。我嗰次咪喺 WhatsApp 度留言嘅話，喂 Stephen，我好想同你講，你呢一隻歌唱得好好，好過阿博嘅。即係我好坦白講，阿博唔好嬲啦。咁點解咧？因為我識你啊，同埋我知道你成個生命嘅蛻變啊，同埋。我想講啦，我自己都唔係好想長大，你明唔明啊？但係原來當自己長大嘅時候，都已經受傷咗啦。咁就神嘅寶血去，即係神去
去幫助我哋點樣去改變我哋自己嘅生命咯。咁所以咧就係送上呢一隻歌叫做我長大了嘅。咁啊下一個禮拜星期日嘅晚上繼續愛在音樂中，拜拜拜拜。不可夜歸家，要實事求是對吧，不可忘掉。